Hello， 大家好，我係 Bosco 啊，歡迎嚟到 Bosco 酷呢個 channel 嘅。咁我上一集講咗一啲關於 MM2H 嘅嘢啦，我見到好多人都留咗言，好多唔同嘅意見啊。不過佢個政策都仲未係 confirm 嘅，咁睇下最後嗰個結果係乜嘢，我哋可以先至再繼續討論落去嘅。咁今集呢，我就想講翻一啲比較切身嘅嘢嘅，咁就關於一啲飲食習慣。咁喺疫情裏邊呢，我諗大家都食多咗嘢，包括我在內啦，即係因為喺屋企內嘅時候，你得閒可能就會食包薯片啊，食下 nuts 啊咁樣，食下好多零食啊，同埋亦都冇咗管制啦，好似隨時都可以食嘢啦。咁就算即係你 work from home，你可以朝早遲啲食早餐，跟住午飯又可以遲啲，又可以早啲，即係自己可以教嚟教去咁樣啦。講起呢個體重方面咧，大家其實睇開我嘅片咧都知道咧，我喺呢度咧係增咗40磅。咁我覺得係呢度嘅嘢好食，但係咧其實最終都係自己嗰個生活習慣係要改善下先至可以變翻健康嘅。其實咁大家有緣嚟到呢一個 channel 咧，咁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我先啦。講翻重量方面啦，其實我呢世人最瘦嘅時候，亦都喺馬來西亞。咁嗰個時候就係喺我第一個月嚟到馬來西亞嗰陣時咧，我就唔係好識去買嘢食啊，同埋成日都留喺屋企。咁多數嗰陣時都係做下 part time 啦，跟住就係夜晚先至做嘢。咁朝早就遲遲起身，跟住一直做嘢，因為好多時都唔食嘢。咁我發覺嗰陣時咧，唔知點解我嗰一月咧就輕咗好多，甚至乎係有個腹肌嘅線出嚟，嗰6嚿朱古力唔再隱藏喺裏邊跌咗出嚟。咁我一直都唔係好知道點解，我嗰陣時有冇刻意去話減飯啊、減乜咁樣。當我知道咗呢一個飲食方法之後呢，再諗翻轉頭呢，可能就係呢個飲食方法令到我嗰個體重減輕嘅原因。嗰陣時其實呢，有做運動，亦都唔會覺得好攰啊個身體。咁我覺得嗰陣時係唔食太多嘢，但係都可以支持到。咁呢個飲食習慣呢，就叫做斷食。咁斷食呢，其實已經好耐，係近幾年係好興嘅一樣嘢嘅，亦都好興一個叫生酮飲食啦。我做咗 research 之後呢，其實兩個嘅原理咧都係一樣，都係通過改善你嘅飲食習慣，跟住令到你身體嘅狀況咧係由一個叫酮體嘅嘢去做能源嘅 source 咧，就會做到嗰個健康嘅效果。酮體呢樣嘢究竟係乜嘢咧？酮體其實就係簡單嚟講咧，就係用脂肪呢樣嘢咧變成酮體，再推進翻你個身體嘅運作，作為能源嘅 source 啦。要製造酮體咧，就會燃燒咗你嘅脂肪，減脂肪變相亦都係減肥咁解啦。斷食嘅流程啦，咁你就會有排毒嘅作用之餘啦，亦都會減少咗脂肪。你聽我講落去咧，就會知道你唔食嘢嘅時候咧，究竟對身體有乜嘢嘅影響。呢一個方法我第一次聽嘅時候係我上一次去美國嘅時候，同朋友去街嘅時候啦，咁發現佢朝早唔食早餐喎，咁我好奇怪，咁我哋好開心啦，嚟到梗係一直食落去噶啦，都唔理噶，就算乜嘢飲食習慣都好，都要食多啲嘢啦。喺美國嘅話，去到嘅時候佢就朝早飲杯齋啡，咁就話2點鐘先開始食嘢咁樣。咁我奇怪點解會咁樣呢？原來咧佢哋做緊一個叫做 intermediate fasting 咧，就即係斷食啦。斷食呢樣嘢其實喺馬來西亞嚟講都係好流行嘅一樣嘢。點解呢？因為呢度有齋戒月啊嘛。其實齋戒月就係斷食呢樣嘢。初時聽到呢度話斷食，哇成日唔食嘢唔掂㗎喎。唔食嘢呢，亦都要留意翻身體狀況嘅。原來我睇翻我自己個 case 啦，我個數據啦，我有一個磅，譬如1月嘅時候呢，呢生人最高峰係180磅，咁嗰陣時嘅脂肪率咧係31.4，咁其實係黐肥嘅啦。跟住個內脂咧去到14都係好高，我都好驚突然間爆血管啊，跟住脂肪肝啊，裏邊邊度塞住咗，突然間暈低，我都好驚，因為嗰個中風嗰個情況係越嚟越年輕化，好多30零歲就已經中風啦。跟住我就開始咧食少澱粉質咧，本身我都唔係好好飯呢樣嘢，即係澱粉質嘅嘢我都唔係好好。我以前咧大家可能睇唔出啦，其實我係有教過跳舞。咁你教跳舞即係 funky dance 方面咧，你都要留意翻一啲飲食嘅習慣去配合。有陣時啲學生問你，你都可以答到啊嘛。咁我就會清楚咗乜嘢係有澱粉質，乜嘢係冇。咁例如粟米咧，粟米其實佢都係屬於澱粉質嘅。大家以為粟米係一個可能蔬菜嘅纖維咁，但係其實佢係澱粉質嚟。咁呢樣嘢大家可能少
小心啲，唔好以為減肥咧係咁食粟米。我減咗澱粉質啦，5月嘅時候我就係有跌咗磅嘅，脂肪率都低咗，但係嗰個內脂咧依然係14嘅，即係內脂係其實都係同樣重要啦。一直去到最近啊，咁我就的起心肝，不如做翻斷食呢樣嘢啦。我都已經係試咗4-5日到嘅啫。8月12號嘅時候都磅過，8月12號嘅時候咧我就係172磅啦，脂肪率亦都係低咗啦。咁但係我純粹係少食咗澱粉質，完全冇其他改善。其實我每一餐都唔係食好多嘢，有陣時我都唔係好明點解我食咁少嘢，但係依然體重唔會跌啊，跟住所有嘢都唔會改善。大約4日前到啦，開始咗斷食呢個方法啦。咁我再俾大家睇下我3日前去磅嘅體重，去到今日為止咧，咁3日前我係169.5磅，咁脂肪率去到29.4，比之前咧跌咗0.5。2日前咧個體重又跌咗168.5磅咧。咁個脂肪率係29%。喺呢個時候咧，其實個內脂都跌咗1點嘅。內脂係好難減嘅。人哋話食魚油，我都有即係斷斷續續啦食魚油。但係我覺得咧，都係從飲食方面要着手啦，唔好食咁多油嘅嘢啦，都係要真係一段好長嘅時間先會跌翻落去。咁安全嗰個內脂其實應該就係8咁樣嘅。我而家係遠遠高出咗，好高危下其實13、14、13。咁我而家斷食啦，大概我開始咗4日到啦。咁我希望可以堅持到1個月咧。咁我喺度中途會share翻嗰個 transformation 嘅過程俾大家，希望大家都可以知道斷食呢樣嘢對於我身體有啲乜嘢功效啦。今日咧我係167.4磅，少咗2磅啦，脂肪率都減咗1%。咁我都好期待1個月之後嗰個結果係會點啦。我分享完我4日做咗呢個斷食嘅結果之後咧，咁我同大家傾一傾啦。斷食係乜嘢一回事啊？顧名思義，斷食就即係唔食嘢咯，唔食嘢咧都有分程度噶嘛。最初階嘅，亦都係我而家做緊咧，就叫168斷食。168咧嘅意思就係16個鐘頭就唔食嘢，8個鐘頭就係一個進食嘅窗口。8個鐘裏邊你就可以食嘢，8個鐘頭裏邊你唔係可以暴飲暴食喎。呢個亦都係我哋去進行斷食嘅時候有一個誤解，就以為8個鐘狂食啦、任食啦，食到好高卡路里啊嗰啲咁樣。其實大家可以去翻上網啦，可以計翻你每日嘅熱量啊。我亦都可能 share 條拎俾大家，我喺邊度即係上網揾到一個 link 咧，你可以輸入自己嘅高度啊、體重啊，計翻你一日大概係需要幾多熱量。咁我個人計完之後咧，我係需要1800幾嘅熱量，盡量唔好超過啦，盡量少啦，越少得多你咪越減得快咯。4日前開始呢個斷食嘅時候咧，我都係有啲唔習慣咧，但係唔習慣咧嗰個程度就唔係好辛苦嘅，因為咧我其實本身冇話特別好渴求去食嘢，我有陣時 skip 早餐咧係 OK。咁我而家咧斷食咧，朝頭早我就淨係飲一杯齋啡啦。咁初時我其實都係有少少錯誤嘅，錯誤就係喺嗰個我以為飲齋啡我唔落糖就得啦，咁我落奶啦。其實奶咧都係一個破壞咗你呢個計劃嘅一樣嘢，你唔可以飲奶啊、豆漿啊嗰啲嘢，你完全係要飲啲冇熱量嘅嘢。咁咧我就飲齋啡啦。齋啡嚟講，咖啡嚟講啦，熱就會帶出個苦味啦，凍就會帶出個果酸味啦，所以我就會整一啲凍嘅，但係又少冰啦。齋啡嚟講咧，其實對身體都有益。一集我就 share 俾大家齋啡對人有啲乜嘢益處啦。我繼續講嘅時候咧，就我一朝早飲一個齋啡啦，去到1點鐘嘅時候開始就可以食嘢啦。自己睇下自己係捱唔捱到啦。如果覺得仲頂得順嘅，我就可以再遲啲食嘢。好似今日咁，我頂到而家已經係幾乎咧係20個鐘冇食嘢，咁我都還 OK。咁我亦都上網有揾過當你頂唔順，你要好肚餓嘅時候，你要點算呢？咁有人講咧，就係你捱過咗15分鐘度咧，咁你嗰個身體就會翻轉頭，即係好似眼瞓咁樣咧，你好眼瞓，突然間精神翻噶嘛，因為會。咁你嗰個程度係差唔多係呢個狀況，你好肚餓，你捱過咗咧，突然間又唔肚餓咯，到時飲杯水啊，又或者飲啲茶、飲啲齋啡啊，咁樣去代替你嗰個慾望啊。當我哋身體唔食嘢嘅時候，我哋會有啲乜嘢嘅狀況咧？我就好簡約咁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其實有分5個階段，咁呢5個階段我就剔咗 notes 咁。第一個階段就叫做餵食啊，中文叫餵食啊，咁英文係 feeding 啦。頭嗰6個小時咧，血糖就會上升啦，胰島素就會出動，跟住根據你身體嘅消耗量咧，多餘嘅葡萄糖
就變成肝糖同埋脂肪咁儲存喺個身體嗰度啦。第二個階段咧就係第6小時去到24小時嘅時候咧，就叫做吸收啦。呢個階段佢英文就叫做 post-absorptive phase。呢個時候咧胰島素就會下降啦，用咗肝糖作為能源啦。咁平時係用嗰個葡萄糖啊嘛，咁因為你已經耗盡咗葡萄糖，咁你開始用儲存咗嘅肝糖。第3個階段咧就叫做糖質新生啊，咁就係24個鐘啦。你唔食嘢24個鐘咧，咁呢個英文字我完全係唔識讀嘅。咁我俾翻大家睇，肝糖用到差唔多啦，咁咧開始用蛋白質去換成葡萄糖作為能源。呢啲蛋白質其實係你身體嘅一啲廢物組織嚟嘅，所以就唔係所謂嘅你嘅肌肉會流失咁樣。咁呢個階段咧其實係一個自己食自己自食作用啊。咁第4個階段咧就係你唔食嘢第2到3日啊，咁就會生糖。咁因為胰島素就低咗，可以大規模咁樣去動用呢個脂肪，咁變成酮體，身體同埋你嘅大腦都可以用。第5個階段咧就係蛋白質保留啊 ，protein conservation， 生長激素嘅增加，咁身體就會全面俾酮體去接管啦。大量咁用到脂肪去變成酮體咧，脂肪就會大量咁下降，咁就達成咗呢個減肥嘅作用啦。我講呢5個階段咧，其實係一次過唔食嘢幾日就會變成咁樣啦，個身體狀況。長期嚟講，你維持到4日唔食嘢，達到咗呢個要求啦。咁但係你唔可以唔食嘢啊嘛，始終你會餓死噶嘛。大家知道咗酮體呢樣嘢係我哋嘅目標啦。生酮飲食同樣都係呢一樣嘢。生酮飲食咧就係斷食嘅複製品嚟嘅。通過研究斷食咧，就發現咗酮體呢樣嘢。生酮飲食就係一種通過低澱粉質、低蛋白質、大量嘅脂肪去令到你身體咧就有呢個酮體，去用酮體去主宰你嘅身體啦。生酮飲食咧有一啲產品，佢就宣傳就話你食咗佢咧，你嗰個酮體就會好快出嚟。咁但係嗰啲產品係貴嘢嚟㗎嘛。咁我覺得斷食呢樣嘢就既容易做之餘咧，亦都可以慳錢嘅，好適合上班一族啊。打工嘅時候咧，朝早起身其實食乜好咧，好煩，好苦惱啊。咁何必煩咧？唔食就最好咯，係嘛？除咗168之外咧，仲有一啲叫186啊，同有204啊。大家如果選擇去試斷食呢樣嘢咧，留意翻自己個身體狀況啦，唔好俾自己好似你餓到暈你都要咁樣，咁就慢慢進展去到呢個斷食效果咯。最後啦，斷食呢樣嘢咧，希望就係可以堅持到1個月到，咁睇下個效果係點啦。如果堅持到1個月咧，之後如果繼續可以堅持到咧，我都會嘗試繼續堅持，再大大改善呢個身體啦。斷食對於我嚟講最大嘅難度咧，就係因為我有老婆，佢食早餐嘅時候有陣時想同佢一齊食啊，跟住或者佢夜晚食個麵咁樣，跟住分1兩啖俾你，咁就會破功。但係咧，我同佢商量咗之後咧，佢明白咗呢個原理咧，咁就好支持。咁我亦都會 keep 住同大家 share 我嘅狀況啦，睇下呢個斷食對於我哋身體嚟講係咪真係有效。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sharing 嘅話咧，咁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 ，comment 俾我知道大家有冇話曾經試過斷食，又或者曾經減肥面對過咩困難啊，大家可以亦都留言傾下啦。多謝晒大家，下次再見，拜拜。